香港大學微生物系啊，立即一知道有個案係傳入香港嘅時候，我哋就即刻行動起嚟。咁我哋就成功咁喺其中一個病人佢嘅分泌物裏面咧，係分離到培養出呢一個Omicron 嘅變種病毒。咁咧喺呢個階段嚟講，我哋就係進行緊更多嘅分析，同埋係將佢純化緊，亦都希望能夠製造大量嘅病毒嘅樣本，以至我哋可以將呢個咁大量繁殖出嚟嘅樣本咧，分俾所有有需要做研究或者有需要做疫苗不同嘅人士。咁我哋好高興就係能夠能夠喺呢個咁嘅全球大流行呢個病毒裏面，我哋作出一啲嘅少少嘅貢獻。咁喺其實喺11月26號，世界衞生組織已經講咗係即係呢樣嘢係值得關注。咁我哋喺25號嗰日知道有呢個病毒輸入咗香港。咁4日之後，我哋就已經開始睇見喺個細胞線裏面咧係有呢一個病變，即係個細胞線病變嘅情況出現。咁然後跟住我哋再等多一日，咁個病變就非常之明顯。咁然後我哋就做咗一個我哋叫做熒光抗原嘅測試，證明呢啲病毒嘅抗原嗰個 N 嘅抗原，一個蛋白嘅抗原係有大量咁喺呢啲後胚胎細後後胚胎嘅腎細胞線裏邊咧係繁殖，以致產生呢啲抗原。咁喺呢個階段嚟講，我哋希望當我哋有足夠嘅病毒嘅時候，我哋團隊當然會進行好多嘅研究啦。一方面係睇下當我哋將呢個病毒同我哋而家喺香港曾經染病，或者曾經打過疫苗，或者曾經係打過唔同嘅疫苗之後佢哋嘅血清究竟出嚟嗰個中和抗體嘅量係是否能夠足以去中和到呢個病毒咧？即係話換句話講，究竟我哋以前如果你係感染過 Delta 病毒，或者係 Alpha 病毒，或者你係打過科興嘅疫苗，或者打過呢、這個BioNTech 嘅疫苗，究竟你嗰個保護夠唔夠咧？呢、這個係我哋下一步係非常聚焦要做嘅研究。跟住我哋就會同呢、這個美國呢、這個何大一教授，大家一齊進行分析，將佢哋有好多嘅我哋叫 monoclonal antibodies，係一啲有中和性嘅單重抗體，睇睇究竟唔同嘅單重抗體佢究竟有冇效。咁而家大家都知道有啲單重抗體已經係作為呢一個雞尾酒治療嘅方法，呢、這個醫管局都有賣嘅。究竟呢啲對於呢個新嘅病毒變種呢、這個 Omicron 究竟個效用係點？然後我哋都會同時會做一樣嘢，就係睇下究竟而家我哋香港用緊嘅測試會唔會有假陰性嘅情況出現因為外國已經開始講話，佢哋有一啲測試發覺係冇辦法可以準確咁樣去判斷到究竟病人有冇呢一個 Omicron 嘅病毒。咁我哋都會喺香港唔同嘅實驗室裏面，佢哋用唔同嘅方法係睇下佢哋嗰個測試咧係咪仍然有效。咁當然跟住我哋最後嘅最重要嘅亦都係就係、是、究竟我哋可唔可以用呢個培植出嚟嘅 Omicron 病毒作為一個滅活嘅疫苗？咁呢個我哋亦都而家實在係同一啲內地嘅疫苗嘅公司咧係協商緊，睇下究竟應該可以盡快點樣可以幫到呢啲公司去製造呢啲疫苗，以至可以繼續對呢個全球大流行，可能將來會成為另外一個全球大流行嘅變種病毒希望能夠即係及時咁樣令有需要嘅人接種。